好 ，Hello 咁多位，咁今集咧就陽光群島嘅應該咧就係陽光群島嘅第29集。咁今集我哋會玩嘅路線咧就係476啦，咁我哋就去揾咗476先。476，好，咁大家咧就呢個476，大家唔使理476P 呢個啦，淨係理上面呢嚿嘢咯。呢個唔使理476啦，就係理呢啲，咁你就會見到476、476星同埋476嘅。咁就先講下佢哋啲分別先啦。咁其實476星同埋476其實係差唔多嘅啫。你會見到咧，佢呢度咧476就做咁個熱確大號嗰站就停喺呢度，但係476星咧佢就會兜埋入去嘅。所以咧，我哋會首先咧，我哋就會玩咗由彩虹開往當眼葵嘅方向先嘅。咁我哋就會用476星去取代啦。咁476就唔會拍476嘅彩虹往當眼葵啦，但係當眼葵往彩虹就會用翻476。好，咁我哋咧就會揸咧下晝5點0，下晝5:05嘅班次啦，因為呢個係繁忙時間特別路線嚟噶，所以冇得揸嗰啲特登。咁我哋今集唔飛車啦都係，咁今集咧我哋就有個特別曲會打嘅。好，咁就個曲就係呢個啦，呢個咧睇下先，下嚟玩嘅，呢個Fighting Workshop度揾嘅。好，搬咗架車出嚟先，快啲！好。開咗個車先，跟住先打曲。好，開埋呢個係呢個咧，就個代碼係476W。476好多分支，係啊，476係好多分支㗎。不過咧，佢呢個 Fighting Workshop 佢就要打返 left， 呢個叫做right， 跟住呢個咧就係 front， 呢個咧就叫做 back， 跟住呢度就要全部縮細一格。好，就係咁，好，跟住就再行落去，就陣間先俾大家睇下係點樣嘅。就俾大家睇下先。係咁嘅，好靚噶。咁咧就係寫住珀麗灣嘅車啦，好靚噶呢架車。珀麗灣，因為其實自己本身都幾中意珀麗灣。跟住佢哋雙層啦，有埋呢個證嘅。咁佢實際上嗰個車牌咧係 PY4412PZ2686。PY6433 同埋仲有兩個嘅，不過嗰兩個唔記得咗個車牌，咁就遲啲先睇翻啦。咁就開埋個冷氣先。ATEE 嚟嘅呢架就，我開車先啦。歡迎乘搭陽光群島巴士476號線，經葉角灣村、陽光站、南環、
好正咯，其實呢架車真係。祝旅途愉快。Welcome aboard Sunshine Islands bus route 476 towards East Mallow Praya Road, via Leafy Bay Estate, Sunshine Station, Southern and Central. Thank you and enjoy the journey. 下一站彩虹村。 Next stop, Rainbow Estate. 476，因為其實之前有觀眾話476咧揸頭班車或者尾班車會少啲人，但係其實都想嘅。但係476星咧呢個係一條特別嘅繁忙路線嚟嘅，所以就係咯。不過翻彩虹嗰個就開頭班咯，或者尾單咯。頭班應該會少啲人嘅，不過哇太慢啦，開快啲先。Hello， 好，咁就，Hello， 好啦，下一站紅豆商場。 Next stop, Red Bean Centre. 哇，居然有雲嘅。Hi。下一站東龍村。 Next stop, East Shore Estate. 好到達東門村啦，咁今集好冇乜，同埋呢條線其實都係又係冇乜嘢講嗰啲嚟㗎，可能又都係講下啲想講嘅嘢同埋下一站咯。東門咁下一站咧就東門 Next 公園 stop, 啦。 East Shore Park. 跟住就上麥幕㗎啦。呢度其實都係前面嗰個，即係呢一個位女人企緊呢個，其實都係其中一個巴士站嚟嘅。不過個站係一係咧就隱形藏咗，一係就隱形咗，一係就冇擺，一係咧就俾颱風吹走咗去唔知邊度。係啦，咁下一站咧就係呢個嘅麥幕商場。下一站麥幕商場。 Next stop, Mo Shopping Centre. 好到達麥幕商場。Thank you. 叮叮叮叮叮。下一站麥幕街市。好行。Market.
Market. 哎呀，行錯路，行錯路，行錯路。 Hello.476 ，baby， 我跌咗入嚟。好，到達麥莫街市。Hi. 好，係啦，咁下一站咧就中間花園啦。 Next stop, Hill Garden. 如果你係揸咧476經安寧台嗰班次咧，你呢度你就唔直接去中間花園轉啦，你就直接再上去安寧台嗰度先嘅，即係呢度繼續行呢邊咁樣直行，但係我哋唔係。跟住再喺呢度落翻嚟咁樣沿路折返。 喂，你有冇輪椅落？Hello。 Next stop, Leafy Hospital. 好，咁下一站就葉國醫院啦。好。下一站葉角灣村。咁下一站 Next stop, 灣村啦。 Leafy Bay Estate. 前往葉角醫院嘅乘客，請揸呢架4元就真係谢谢你，谢谢你。拜拜。
站咧就係葉角灣村商場啦。葉角灣村商場。 Next stop, Leafy Bay Estate Shopping Centre. Hello. Hello。好，到達葉角灣村商場。拜拜。拜拜。係。下一站咧就葉角灣村啦，唔係葉角花園啦。唔記得咗其實頭先嗰啲唔係，係咪啊？其實因為476真係唔係幾熟啲站。下一站咧就葉角大學啦。 Leafy University.又有輪椅啊嘛，兩次輪椅喎咁樣。Hi。
區轉車站千葉站。 Next stop. 好，咁就如果你哋係唔係揸緊呢個特班嘅話，你係揸平時嘅476嘅話，咁佢嗰個接駁大學嗰個站咧，佢就停呢度嘅，呢度。再落，成太到時喎。到達第7區轉車站。好行啦。咁下一站咧就係南環花，唔係陽光鐵路站先。下一站陽光鐵路站。Next stop, Sunshine Railway Station. 路人喺度。好，唔好理嗰啲人啦，有啲路人喺度。我哋翻嚟正題先，我哋而家咧就嚟到陽光鐵路站嗰條橋啦。我跟住呢度就繼續直衝啦。
到達中環醫院。Hello。30分鐘。好走啦，咁下一站咧就係南環街市啦。好，到達南環街市站。拜拜，拜拜。好，咁下一站咧就係強身街市啦。街市 A05陽光大學南環校園。Next stop, Johnson Market, A05, Sunshine University Southern Campus. 好，到達強身街市。好，咁下一站咧就係 The One 啦。下一站 The One The 咧 One 警察總部新地園中心。 Next stop, the One A Police 嗰邊嗰部 The Headquarters, One Pink 喎 Center. 佢個 The One 係因為咧警察總部就喺呢度，嗰度啊嘛，嗰度啊嘛。俾大家睇下啦。拜拜。呢個就係嗰個警察總部嘅站啊嘛，再前啲啊，呢度就係警察總部啊嘛，係啊，呢個就係43隻警察總部嘅站。43係主要兜中環後勤㗎。好，咁下一站咧就係呢個嘅玻璃樓啦。Next stop, Glass Office, Pinky Road. 46不嬲都慢㗎。Thank you.下一站風雪。 Next stop, Maple Lane. 輪椅需要落車。
謝謝你。哇！就咁啦，個片頭相。就咁個片頭相。咁我哋就同後面嗰日41A 分道揚鑣啦。咁我哋下一站咧就係中環橋。咁41A 嘅下一個站咧就係北環轉車站嘅。好，飛。下一站東錦葵大街。 Next stop, East Mallow Main Street.好。 Hello. 好行啊！力記。好似呢度封片頭相會靚啲咁喎。好，行得。咁下一站咧就係呢個東錦葵嘅海傍路嘅總站啦。好，到達東錦葵海傍路啦，站。各位乘客，本班車已經到達終點站，請各位乘客落車，謹記攜帶你的隨身物品。多謝乘搭陽光群島巴士。We have now arrived at the bus terminus. All passengers, please alight here. Please make sure all your personal belongings. Thank you for traveling with Sunshine Islands bus. 34分鐘，好慢，好耐。好，32分鐘。咁個實際行車時間咧，咁我哋睇埋個 ending shift 咧，呢集就完啦。先至係唯一的，點解會寫咗個唯一的嘅？因為係特溫啊嘛。好，咁今集咧就嚟到呢度啦，咁我哋就再會喺下次翻嚟再見，拜拜。